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呢，今日我哋就要再一次試食呢個刨冰啦。咁尋日我試食過一個呢，就係檸檬茶味嘅刨冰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自己整一個朱古力奶嘅刨冰，嗰啲色有啲唔似啊。大家見到我就喺度篤緊啦，用把刀。都係啦，因為我哋換位拍啦。我細妹佢好孤寒，我就用呢隻匙羹嚟試食呢隻。好，咁我啱啱咧就篤鬆咗嘅，尋晚已經篤鬆咗啦。咁就唔知點解咧？我尋日篤到碎咗啦，咁之後我就擺落雪櫃，跟住又結咗冰，所以咧依家就係要稍微篤佢鬆少少就得噶啦。因為都係嗰句冇刨冰機，所以要篤噶啦。咁差唔多啦，再篤多兩嘢就夠啦。因為尋日已經篤咗啦，一撩鬆佢就得。好，搞掂。黐咗啲碎喺呢度。乾淨晒。好，咁我依家試食啦。見到好多。嗱，咁我依家咧就要開始試食啦。呢一個。好好味，佢有朱古力味。咁廢話嚟嘅，梗係有朱古力味啦。琴日我一打開咧，未整好嗰陣咧，我打開係沙冰嚟，依家即刻變咗刨冰。哇！真係好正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想整其他口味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一條，然之後攪碎，雪落冰格，唔准下層嗰格喎，要雪落冰格啦。之後咧就雪佢一日到，跟住拎出嚟。如果你有刨冰機就刨碎佢啦，如果冇嘅話就好似用我咁用刀篤碎佢，就咁。我覺得個樣好似狗糧，不過好味好多，比尋日嗰個好味好多。好，今集嘅時間呢就係咁多啦。好，唔好阻住我食刨冰，拜拜。